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次我哋講邊個呢？梗係姜濤加炎明熹啦。哇！尋晚真係嚇，如果大家有睇到啲片呢，都覺得好 sweet，好 sweet 啊！好似咧有一種，即係大家有好多嘅幻想嘅，其實即係見到一對年青人咁樣啦。咁喺舞台上面表演嗰種微表情咧，其實我估佢哋嗰啲表情其實係都冇嗰種感覺嘅，冇我哋嗰種諗法嘅，係即係我哋喺旁觀嘅時候，旁觀者去睇咧，就會有好多嘅諗法咯。但係我睇到嘅時候覺得好甜，係真係好甜咁樣，好得意，因為嗰個效果係從來冇見過啦，世紀同台啦。咁有啲報章咧，即係傳媒咧，就形容係曖昧合唱啦。咁我就唔會用曖昧嘅，會用嗰種青葱咯，好 Q 咯，好得意咯，即係睇到會好甜咁啦。因為加上佢哋單身啦，係咪先？又青春啦，同埋兩個嘅實力都係好勁啦。即係炎明熹同埋呢個姜濤，佢哋贏咗比賽都係冠軍級人馬啦，都係有一個共同嘅特點咧，係即係眾望所歸嘅，同埋係好期待佢哋會衝出全宇宙咁犀利。即係唔知道有一種魅力，有一種大家嗰個唔係話好刻意嘅期待，係直情係佢哋俾我哋嘅感覺咧。咦，超班馬喎，呢兩個掂喎，呢個即係會覺得有一種明日之星或者明日巨星，或者覺得係同其他人唔同。係啊，你會覺得哇係好掂，真係好掂。你係期待緊佢哋將來個成績表咯，係咯。咁同埋因為嗰陣時係炎明熹係 TVB 啊嘛，咁姜濤版面真係都即係 ViuTV 啦，係咪？係覺得冇可能係會一齊咯，直情佢哋連合照都唔會啦，即係企埋一齊影相都唔會。哇，好似生人勿近咁樣彈好遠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即係去到今時今日，其實可以咁樣去同台演出咧，我覺得係樂壇一個好健康嘅事情咯。我認為係每一個歌手可以有佢哋唔同嘅公司嘅，因為你哋嘅合作係人夾人緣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可能個電視台或者係網台有唔同嘅，咁冇理由話我去得嗰度唔去得呢度，咁其實會對成個件事係一個損失咯。即係譬如成個樂壇啊，或者係觀眾啊，都係可能有啲嘅頒獎禮，或者有啲嘅比賽，或者某啲位，因為唔同嘅公司，咁大家好正常、好合理嘅，即係商業原則保護即係利益嘅時候。但係作為一個整體，即代表香港啦，就係香港樂壇啊，或者係觀眾心目中啊，咁係好想見到即係好多嘅歌手可以喺埋一齊擦出火花，合作唔同嘅嘢，令到我哋知道，即係令到知道係可以有更多嘅可能性咯，好多嘅 potential 咯。而家其實都係局限咗，所以琴日咧係除咗嗰個畫面係好得意、好 sweet 啊，好似將我哋所有嘅人咧帶翻落呢個嘅童話故事、愛情嘅畫面度，直情好想不如你拍出戲啦咁樣。之前嗰陣，就算你唔係炎明熹，可能係 Chantel 或者係 Yumi 或者係 Windy 或者係 crossover 其他電台或者網台咁樣，都會好有驚喜咯。即係我講緊，仲要係大家都係樂壇嘅一份子啊。係啊，好好睇啊，其實因為覺得好難得咯。係啊，咁同埋又好聽啦，所以我覺得即係觀眾睇落去嘅時候，除咗有好多唔同嘅童話幻想之外，同埋可能都戥佢哋高興，可能佢哋某程度都係有少少怕醜啊、沉靜啊。即係當然佢哋訪問嘅時候好似好 talkative 啊，哇會講到嘢，會對答到，但係其實大家都會諗到佢哋其實係好斯文啊咁樣。咁突然間安排佢哋一齊演出，要好收放自如嘅話，我覺得係好 fresh 嘅感覺，好得意嘅感覺。咁都希望未來會有更多呢啲嘅唔同嘅衝擊俾我哋觀眾睇啦，同埋都祝福炎明熹啦，同埋姜濤佢哋即係未來嘅事業更加為我哋即係香港爭光，為中國爭光，為全世界爭光，衝出全宇宙！
好低 B 啊！唔好意思，久唔久都會發作。係啦，咁希望我哋會有更多好聽嘅歌同埋畫面去欣賞啦〜